Hello，歡迎到戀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泰式牛扒沙律，開胃好食，容易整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歡迎嚟到戀意廚房，我係大叔。嗱，今日要煮呢個呢，就偏泰式啲嘅。咁點解呢？咁因為泰式啲酸酸甜甜開胃。你整呢個牛扒沙律貴咗啲喎。咁我自己咁啱想食啫。除咗牛扒可以用咩呢？雞胸肉、三文魚都得。你話雞髀肉得唔得？嗱，雞髀肉咧煮出嚟個口感各樣咧就差啲嘅。咁我試過咧就最好咧就係雞胸肉、牛扒或者係三文魚都得。嗱，雞胸點樣煮啊？三文魚點樣整？嗱，我之後會再分別拍片話俾你聽，究竟平時點樣去煮佢好食。但係今日咧就首先注重咗喺我呢個主題度，牛扒沙律呢個偏向泰式嘅咧，就其實你可以有好多變化㗎嚇，唔係話一定要我咁樣，只係不過我係抄我手頭上有嘅菜，咁我去整，我會一路話俾你聽，究竟邊啲有啲需要，或者有啲咩可以加，有啲咩可以減，有啲咩你中意嘅可以落或者唔落嚇，咁去整到啱你心水嘅。咁其實最主要就係個牛扒點樣煎啦。咁嗱，如果你未睇過咧，嗱，我右上角有片係教專整牛扒，但係今日咧係有啲唔同嘅。咁今日整呢個咧就唔係話愛嚟鋸扒嗰啲，佢最主要咧，因為佢整完咧佢要配翻個沙律，咁佢本身已經係醃咗嘅，係有味嘅。佢唔係話普通平時你去煎牛扒咁樣咧就落少啲鹽胡椒粉，唔係。佢係本身已經要醃好咗嗰個牛扒，咁佢即係食嗰陣時，佢個口感、甜度啊、酸度各樣嘢同個沙律咧就會夾。咁另外咧就係沙律入面嗰啲菜啊，其他各樣嘢咧，全部係因你自己中意。你話你唔中意食番茄，你唔落番茄又得；你話你唔要牛油果又得；你話你唔要洋葱都得。咁之後你只要知道個醬點整，個牛扒點整，或者個肉點整，跟住去配乜嘢菜加埋。會好味，咁你知道咗個概念之後咧，就可以整到你心目中嘅夏日消暑沙律。嗱，喺我講之前，阻你5秒鐘時間。嗱，如果你睇我影片仲未訂嘅話，麻煩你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。嗱，而家即刻睇下呢個開胃好食容易整嘅沙律點樣整。Let us begin。嗱，牛扒咧用邊隻都得，咁咧我今次咧就用 New York，咁但係咧你話你中意 Sirloin 又得，用邊隻都得。嗱，我喺美國買牛扒咧就唔使點樣洗嘅，咁但係咧你就要等佢透透氣。如果你買咧要洗咧就洗一洗，印乾晒佢，記住唔好有水分跟住咧又係俾佢透一透氣。嗱，跟住咧就要醃佢就糖、豉油同蠔油。糖咧就最好用黃糖，咁咧就個味就好味啲嘅。嗱，咁攪勻佢之後咧，就先落胡椒粉，跟住攪一攪，跟住咧就醃佢個牛扒咧就要醃2個鐘或以上嘅。如果你係知道你要整，咁你咪買咗，你話我早一日買嘅醃過嘢咧仲好味咁我咧就醃2個鐘。咁就其實都 OK 嘅，不過咧越耐咧佢就越入味咁睇你啦。咁跟住咧，你揾保鮮紙包一包佢，咁擺落雪櫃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你係啲蔬菜咧係全部都要洗嘅，咁基本上你整完咧就差唔多可以煮啦。咁但係我咧就買嗰啲咧就係超級市場買一包包，佢係講到明已經洗好噶啦，咁即開即食嘅。咁沙律，咁所以你見咧，我啲菜咧就寫就係我其實我平時都係買混合嘅，咁所以我有邊幾隻咧我就寫咗喺嗰度，但係有呢個羅馬生菜啊，有菠菜啊嗰啲喺入面噶啦，咁所以咧我覺得咁係方便啲啦。咁你整沙律你全部都要洗，你又未必用到咁多，佢一包咧。呢一盒果咧，你一攞出嚟咧，
你食幾多攞幾多，跟住閂翻埋佢咧，我哋就會覺得方便啲嘅。嗱，咁除咗菜之外咧，咁你可以落青瓜啦，或者紅蘿蔔、白仔啦，或者其他嘢你中意。咁但係咧，最好咧就唔好本身好濃味、好酸味嘅。嗱，因為如果你話你落啲比較重味嘅咧，咁你嗰個一陣個汁咧又酸酸甜甜咧，咁會變咗比較壯。咁最好咧由揀菜啊，同埋落其他嘢咧，就唔好話落啲太重味。嗱，所以洋葱咧我揀呢隻紅色嘅，我就唔用平時嗰隻咧就辣身啲，我就唔想用佢。嗱，咁啊搣咗啲衣啦，跟住切就盡量切佢幼啲。咁咧就一樣你食嗰陣時咧就口味啲，如果太粗咧就比較難食，即係難咬佢。嗱，青瓜樣你切片又得，切條又得，但係咧就最好挖咗入面個心，揾個匙羹咧刮咗佢，跟住咧就切你自己中意嘅。嗱，我兩樣都有示範俾你睇，有切條啦，又有切片啦。嗱，切片咧同切條都盡量就薄。薄咧咁一陣淋咗個汁上嚟咧，食就會更加好味。如果唔係厚咧，就會個味就會淡咗啦。我用番茄仔，咁你話你唔中意番茄都得，你用大番茄都得，咁啊隨你啦。咁跟住咧就到牛油果，因為佢比較冇，即係本身個味唔濃啊，咁又係啱做嘅。你話你唔落都得，你中意話落啲蘋果又得。咁芒果咧，我冇寫喺食譜，因為真係我突然之間喺雪櫃揾到，咁我順便加落嚟。佢本身咧就味比較重啲，因為佢芒果甜啊嘛，佢味重就唔係好啱。但係咧就如果影相呢個顏色就啱，所以我就加咗落嚟。但係就唔一定要有嘅芒果嗰部分。嗱，跟住咧整好個菜，跟住我哋就整嗰個汁。沙律醬咧就有少少鹹鹹酸酸甜嘅，咁但係咧你就要自己教啦。嗱，我呢個咧就偏酸少少嘅。如果你想話冇咁酸咧，就有兩個做法：落少啲魚露，冇咁鹹冇咁酸，或者係好似我臨尾咁，你可以加一隻泰式嘅甜辣醬落去咧。咁咧就一來野味啲之餘咧，佢就仲要會個甜咧會撞翻轉頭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一係落少啲魚露；如果唔係咧，就鹹酸咧就偏重嘅。嗱，辣椒仔咧要辣就落埋啲籽，唔要辣就好似我咁刮走啲籽，就跟住切碎佢。嗱，青檸咧就落2個青檸咁，嗰個份量咧就啱噶啦。因為如果你落檸檬又少咧，會真係變咗齋鹹嘅。嗱，跟住就落糖啦、魚露啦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嗱，最尾咧，如果你有嗰個甜辣醬咧，你可以落2個湯匙落去。如果你話想偏甜少少，嗱，呢度要落少少油，最好就菜油或者係橄欖油。咁但係咧，你問我咧，我會偏向橄欖油多啲嘅。咁因為佢本身個味啱沙律啲。呢個就係甜辣醬，你可以落去。攪勻之後咧，就淋咗喺個沙律上面先，留翻少少，最尾淋喺嗰個牛扒上面。但係點解淋咗先咧？淋咗先等啲蔬菜嗰啲咧索咗少少個味，咁有人食嗰陣時咧更加好味嘅。到煎牛扒嗰部分啦，因為佢本身咧就已經醃咗嘅。咁咧，你淋煎之前咧喺上面淋啲油，就兩邊翻一翻，即係兩邊都有油，就直接落去個煎 pan 度就煎。你唔使擔心唔夠油，我會一陣會中間要加油嘅。你話喂，冇人煮嘢中間加油啦，呢種做法就係咁，你放心，一定好食，同埋係唔會話出血水啊剩嘅。嗱，你首先咧就要煎佢，咁要幾耐咧？10零20秒就得噶啦。你係要封咗個肉汁先。跟住之後咧，你就煎埋側邊。如果有肥膏啊，嗰啲咧就4個邊都煎一煎佢。
煎完之後咧就先落油，到時落油咧就會冚蓋，咁就好似半煎炸咁樣個牛扒。咁咧就每一面咧分半鐘，咁咧就係5成熟，或者再4-5成熟啦。如果你要再熟少少嘅咧，就加多30秒邊，即係2分鐘一面。好啦，唔好煎太耐，因為全熟咧就韌噶，唔好咁好食嚇。最好咧就7成啦。如果你真係怕生嘅，跟住煎好之後咧，準備定張錫紙，將佢包喺入面。錫紙咧就唔好話包到好實，要中間有空氣，有空位。咁係做咩？去靜止佢，之餘等佢喺入面靠自己嘅熱力再整埋佢。如果唔係，你分半鐘一切出嚟咧，我諗得2成左右嘅啫。佢就會偏生得滯嘅。咁所以咧就要咁樣焗佢，而靜止佢。你放心，靜止完入面只會得汁，係冇血水嘅。嗱，記住咧，牛扒咧永遠要大火，個爐要夠熱先落個牛扒嚇。你夠熱咧，你一落去，佢即刻封咗嗰個表層，就封咗個肉汁咧，就你會出血水機會少好多啊！嗱，你見到我咧2大張錫紙，因為長得滯，咁啊要用2張，跟住包嗰陣時咧，好似包屋仔咁，整個5角形啊！咁佢咧個頂嗰度留翻啲空位俾佢，就唔好包到實啦。包到實咧就你冇空位俾佢走咧，就唔係叫靜止，咁咧就真係會出血水啦。你個頂度咧，叫我留翻個空位俾佢，跟住你揾個碟載住佢，擺一陣2-3分鐘就搞掂噶。咁你中間你可以去攞砧板其他嘢翻嚟，咁都差唔多。跟住你切出嚟咧，你就見到啦，冇血水，啱啱好。入面嗰啲係汁嚟㗎，你臨尾咧要淋埋上個沙律上面嘅，因為你整個醃過嗰個汁咧係好味嘅。你咁樣淋埋呢個汁咧，撈埋落去嗰邊個汁度咧，就咁樣先為之一個完整嘅汁。嗱，就係咁簡單。嗱，如果我煮到，你哋都淨煮到啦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掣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